今日咧，我想介紹一間啦，我食完想再食嘅芝士蛋糕啊！之前我 friend 啦買咗個黑芝麻芝士蛋糕俾我食啦，係超級好食啊！我一個人食咗半個咯。首先黑芝麻芝士蛋糕已經好少見啦，佢最嘢非一般嘅，佢個芝士蛋糕咧係有5層啦，最上面係純黑芝麻醬，跟住下面就係 cream 啦，同埋黑芝麻竹塔芝士蛋糕，最底層係脆脆嘅餅底，成件事口感係勁豐富啊！佢黑芝麻味係特濃啊！你見到我食到污水狗咁啦，都完全冇諗過停落嚟啊，就知道幾咁好食啦！嗰次食完即刻變咗佢哋嘅 fans 啊！之後睇佢 IG 啦，知佢推出咗另一款限定嘅阿華田芝士蛋糕啦，即刻又訂咗，好期待啊！拆開又係勁靚啦，你見到佢都係5層嘅，上面鋪滿晒呢啲阿華田脆脆啦，中間咧就係阿華田味嘅芝士蛋糕啊，底層咧都係阿華田脆脆餅底嚟㗎，一秒帶我翻童年啊！哇，好阿華田啊！試晒嗰2款芝士蛋糕之後咧，我真係覺得佢好值得拍片介紹俾大家。佢啲芝士蛋糕除咗超軟滑之外咧，仲係好用心去製作㗎。呢類型嘅高質小店咧真係買少見少㗎，大家都可以支持下佢哋啊！